Yo，歡迎嚟到久違嘅球人之聲音錄影節目時間。咁啊，應承過大家，天王山決戰嗰場咧，專心睇波。咁啊，最後個結果當然係心噏啦。咁但係總算同好兄弟咁啊，朱普咁啊，同住佢咧就睇住佢一路餵奶啦。咁我一路好專心睇，好緊張啦。OK，但係最後遺憾地咧，咁啊，愛隊阿仙奴都係1-2不敵曼城。咁但係你話係咪好憤怒咧？又唔係啊，有少少無奈同埋有少少感慨啦。因為我嗰場波咧，其實阿仙奴嘅發揮咧，其實係唔錯啊。咁啊，所以亦都應承大家啦。咁啊，冇做聲音直播就會出翻個賽後評，雖然遲咗少少啊。咁啊，希望大家仍然可以多多支持啦。咁啊，睇緊呢條片嘅朋友，記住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ubscribe 住你 YouTube channel 啦。另外 follow 埋 IG 啦。咁啊，應承大家嚟緊盡量都百忙之中咧，睇下可唔可以再做翻多少錄影節目啦。尤其是世界盃啦，咁啊，亦都準備殺到埋身啦。喺聯賽收列之後，咁啊，事不宜遲啦，先講下呢一場惜敗嘅天王山之戰啦。咁但係其實曼城都贏得有說服力啦，亦都係曼城就係贏在細節上啦，或者係球員嘅執行力 sharpness 同埋嗰一下嘅 moment。我哋成日都話球賽係需要啲 moment，而曼城就好把握到佢哋喺星期日晚嘅所有 moment，而我哋其實都有一啲嘅 moment 嘅，咁亦都有把握到，咁但係把握唔晒。咁呢個就係高手過招，勝負差之毫厘嗰個嘅毫厘啦。咁點解話打得唔差咧？其實睇翻啲眼斑斑嘅數據啦，即係嗱，首先就唔好斷章取義啦，唔好話哎呀，真係輸咗波攞啲 XG 嚟打飛機，攞啲 XG 咧阿仙奴1.93多過曼城1.55咧，純粹係話俾你聽咧，呢場波其實阿仙奴都令人跌眼鏡地咧包括可能一班阿仙奴球迷同埋我啦，因為賽前咧阿達 Sir 就話佢自己會諗3分就唔係淨係諗1分嘅。咁如果比賽過程入面，亦都的確係引證咗，似乎達 Sir 都真係想攞3分嘅喎，因為1-1嘅時候，其實有幾次嘅黃金機會係屬於我哋，係本應可以拋開2-1嘅，或者本應可以反先2-1啦。咁但係我哋 take 唔到呢 chance 啊。咁但係至少證明咗咩？賽前大家會覺得係拍大巴阿仙奴醜陋足球啊，搞到場波會好悶啊。睇阿仙奴啲波簡直係西波唔好睇，其實呢啲就全部都唔 make sense 或者係唔成立嘅。阿仙奴有可能比曼城更加多嘅 clear cut chance，咁但係曼城就勝在個把握機會上面好啲啦。而今場阿仙奴排出嚟嘅正選陣容咧，亦都有少少驚喜啊。咁包括就奧隊就傷愈復出啦。咁但係艾斯同奧隊咧就難得地聯決上陣。咁賽前有啲人會擔心就艾斯同奧隊季初試過幾次咧，都麻麻地嘅，跟住之後就兩個就輪流輪住傷啦。咁喺咁嘅大戰當前咁冒險地用唔係好夾開嘅兩個人一齊正選，有冇 concern 咧？咁但係個事實上就係馬天同埋托沙個狀態都唔好嘅情況之下，今場擺艾斯喺左邊，唯一擔心就係艾斯個協防能力或者係嗰個協防嘅積極度啦。咁但係其實成場波艾斯喺個防守端上面咧，我覺得都叫做係交足功課噶啦。咁另外軒卡比、摩斯基拉加埋加比爾沙列巴就形成一個所謂嘅4中堅陣。咁但係軒卡比打左閘啦，摩斯基拉就取代咗喺聯賽杯決賽都唔係好搞得掂啦。跟住之後足總杯亦都係有失誤嘅賓位治打正選啦，都其實好合理啦，叫做排出個球迷想見到嘅陣容，尤其是箭頭方面啦。咁呢個可能比較 dividing opinion 啲嘅，有啲人就覺得Kai打箭頭始終冇基魯斯咁殺食啦，尤其是一個把握力上面。咁但係亦都有唔少人就覺得Kai咧喺個戰術體系融入度或者一啲拼搶或者係聯同埋奧隊等等嘅球員嘅前場逼搶咧，個效果係會好啲嘅。咁呢個就陣間我哋深入再講多少少。咁但係想話俾大家聽咧，就係其實阿仙奴呢場波一開波嘅取態咧，其實都幾積極㗎。即係譬如呢張圖開波7分零鐘左右啦，你見到阿仙奴係一個full court man to man 嘅 pressing 嚟㗎，亦都係壓晒啲人喺前半場想逼曼城咧喺後場係傳失波啊。咁而你亦都見到甚至乎加比爾啦喺打和緊1-1嘅情況底下咧，就出現咗喺呢個曼城嘅禁區附近嘅位置。咁佢睇住邊個？佢睇緊就係呢個曼城嘅自由人卓基。咁所以阿仙奴並不是咧將所有人縮晒喺後面啦。大家記得首循環聯賽曼城1-0領先阿仙奴之後咧，其實立心想攞晒個3分咧係拍晒大巴嘅。咁但係我哋阿仙奴喺1-1和咗曼城之後，其實都想係繼續去攻落去嘅。咁但係阿仙奴嘅逼搶
係有咁樣嘅企圖心啦，亦都我覺得有奧隊喺度個逼搶咧個一致性係真係好咗嘅。咁但係曼城始終不同於其他對手啦，儘管阿仙奴係夠 aggressive，但係曼城都不是省油的燈啦，亦都多次咧用球員嘅一啲個人技術啦，或者係佢哋本身嘅一啲體系嘅熟練度啦。其實曼城呢場波同之前嗰幾場一樣，都係排出個最佳勝利11人陣容，亦都佢哋揾到佢哋呢一個最佳嘅11人。個 form 其實就係奧懷利、紐尼斯、underlap，然之後咧就拉邊道古同斯曼由兩個極具威脅一對一爆破能力強嘅黑人翼鋒咧就雙翼齊飛。咁奧懷利咧同埋道古嗰個 partnership 咧，亦都係相當之理想嘅。咁奧懷利甚至乎我自己覺得喺個進攻曼城咧，個 build up 上面可以話係無解啊！你見到車路士上場波，André Santos 睇咗佢半場，但係下半場咧一走啦就俾佢入波。咁同樣其實今場去到之後下半場關鍵性嘅入球都係一時走甩咗奧懷利。所以其實當然卓基喺個畫面上，哇嗰啲咁嘅扭波魔術腳又多色水花神嘢吸引到大家眼球啊！咁但係奧懷利我自己覺得咧，甚至乎喺呢10零場8場波咧，季尾嘅階段，曼城衝刺呢個階段咧，個戰術價值咧比卓基更加重要。係冇球隊包括阿仙奴能夠喺一場波完完全全地咧係令到奧懷利一動都冇，而奧懷利嘅信心亦都係越嚟越強。你見到直情哇，今場波都兩個試過逼過佢㗎啦，喺曼城後半場都俾佢瀟灑地過到個波，跟住仲打翻上嚟添。一開波亦都係即係道古奧懷利喺左邊做一啲文章啦，就 jack 晒啲防守嘅球員出嚟，令到就拉左邊包引咗一啲包夾嘅防守，出到嚟中間或者右邊嘅時候咧就下撚啦、斯曼游啦呢啲嘅球員咧就可以衝入嚟啦。同埋呢幾個球員其實都係幾擅長。你見到曼城嗰個純熟度就係差一兩下，其實佢哋唔使要拖個波好耐啊。你見到阿仙奴同曼城其中一個比較分別大嘅地方就係曼城嘅球員咧，相對上咧一個球員拎住個波而甩俾自己有嘅時間咧，所需咧係會快過阿仙奴好多。一開波亦都搞到拉爺就爭啲甩漏啦。其實曼城一開波都有啲逼到拉爺犯錯啊。其實拉爺呢個波就自己控得咗啦。所以其實今日兩邊門將都有啲派交，爭啲係導致失波嘅。拉爺爭啲導致失波啦。當拿魯馬直情係直接導致咗失波啦。但係你見到曼城就係啲進攻啦。亦都係繼續翻佢哋嘅殺手鐧啦。所以呢場天王山決戰係好睇嘅，大家都發揮到大家嗰個嘅戰術特點啦。大家都曼城繼續運用佢嘅強項，而阿仙奴就吸收咗聯賽杯嘅不足一啲太消極啦或者係逼搶做得唔夠啦中場嘅組織我都覺得做得好咗啊。有時有奧隊喺度咧，奧隊會翻後幫手拎一拎波咧，令到啲波都叫做喺後場做到上去。下半場會 drop 咗少少，因為下半場 feel 到奧隊咧個體能狀況咧就開始係爭咁少少嘅，所以就唔好以為隊長可能近呢一兩季跌咗鑊，但係喺個戰術價值方面咧，at least 喺而家呢個架構上面，其實佢嘅作用咧都幾舉足輕重。另外今日都讚一讚啦，就其實曼城兩翼嘅進攻呢幾場威脅都好大啦。但係今日其實斯曼游咧喺進襲我哋左路嘅防守，軒卡比其實應對得幾好啦。但係當然斯曼游自己都有柒嘅。譬如我記得就唔記得上半場下半場有一下，其實斯曼游叫佢單刀，但係佢就推甩咗，跟住就送咗俾拉爺。但係除此之外咧，軒卡比今日係3番4次咧。係又打橫瞓落嚟啲波又用個頭頂走令到斯曼游咧基本上都冇乜啖好食噶啦。所以軒卡比個表現咧係有肯定嘅。都有幾次幾關鍵嘅攔截同埋解圍咧，都係落喺佢度添嘅。但係至於你話譬如卓基1-0嗰個波，其實就冇得講啦。嗰個波其實就一個個人技術嘅體現啦。講開呢樣嘢，佩服啦，或者係都幾 surprise 嘅，因為哥迪奧拿其實somehow都係一個好識 with 佢自己戰術或者可能佢自己一套諗法嘅教練嚟嘅。用一啲咁有個性嘅球員咧，其實過往成功嘅例子以往唔算多啦。甚至乎譬如同爺爺托尼伊巴謙莫域一啲
相對上 character 比較強啲嘅球員咧，其實哥迪奧拿咧係唔係好夾得埋嘅，或者係可能會有啲紛爭啊，或者係會磨平咗嗰啲球員嘅稜角啦。例如基利殊其實都係一個天才橫溢嘅球員，但係去到哥迪奧拿咧，都係只係成為佢嘅一個零件啫。咁亞迪達其實深刻而家俾人批評嘅地方就係覺得，喂，一啲有靈氣嘅球員或者係有啲意想不到 X Factor，譬如艾斯咁樣做到嘢嘅球員，可能搞搞下都會俾大 Sir 嗰種太 stubborn 或者係太着重一啲戰術細節嘅 principle，會磨平咗佢哋嘅本身有嘅一啲唔同嘅 style。咁但係反而卓基你見到咧，哥瑞對俾佢嘅自由度真係幾大啦，咁而卓基亦都用表現去回報佢嘅信任。雖然卓基有時喺場上咧都會做啲比較出位嘅舉動啦，咁例如聯賽杯決賽咁啊，連踢幾下波，咁啊都哥迪奧拿喺場邊見到都零頭啊。咁呢個其實就冇啊，即係佢個格係咁啊，性格巨星，佢係串噶啦，亦都多識水嘢，有試過攝好似自己有自己個樣塊 pad 落條 J 度，咁佢就係一啲好典型。一啲法國天才型，有啲非洲裔，即係好似以前賓艾化嗰種啦。咁但係佢係勁過賓艾化啦。咁啊，當年賓艾化喺紐卡素都入過好多好精彩嘅入球啊。咁但係始終都係太 inconsistent 啦。咁啊，卓基季初都有種咁嘅感覺嘅。季初記得有幾場打得好好，跟住之後咧又好似一般翻，就試過後備，跟住又試過傷。咁但係去到下半季咧，卓基係越嚟越上力嘅。咁以佢當初嚟咁平嘅價錢啦，里昂過到嚟咧，咁應該今屆最佳嘅收購咧，都非佢莫屬噶啦。咁所以1-0呢個波就真係冇得講啦。卓基左右摩打腳咁樣，咁我哋有4個球員喺附近，咁但係都係得個睇字嘅啫。咁呢啲波，與其怪責自己嘅防守做唔到嘢，我會話冇啊，即係人哋呢啲贏級數啦。咁反而就喺個 build up 進攻方面，頭先我講過係有進步或者係有理想度嘅，咁但係咪去到最好咧？又都唔係。咁尤其是右邊冇咗天巴嘅影響都大。咁左邊嘅天哈未出得翻嚟啦，咁但係右邊咧持續地天巴都自從係咪好似係國際賽期之前嗰場波傷完之後都冇出過場啦。咁賓位置狀態唔得啦。咁摩斯基拉其實就唔係唔好。今屆都叫做呢個價錢都踢出好有水準㗎啦，打中堅又得，打右閘又得。咁但係始終推波上去嗰下咧，係冇天巴咁果斷同埋咁快，變咗後面咧有時猜鬆嗰啲位啊，譬如你見到呢個波，其實摩斯基拉係可以係向前推嘅，咁但係最後咧摩斯基拉都係有啲猶豫啦，咁我都係 revert 翻去俾後面或者俾隔離嘅球員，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就。有時啲波阿仙奴喺後場運轉上到去咧，攞波嗰啲球員唔夠爽手正腳啊。OK，咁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咁變咗對方係有時間去布防，或者對翻好個位，即係難得可能製造嗰個2-1或者3-2嘅機會，你一轉身係有條空間走啊。咁但係你一錯失咗嗰秒，你冇咗嗰秒咧，咁就冇啦。咁又要再嚟過啦。咁所以變相今日我覺得曼城喺呢方面都係做得好過阿仙奴好多。咁講起中場嘅運轉，不得不提就係蘇比文迪啦。呢個亦都係我之前講過，忍唔住對般尼茅夫嘅時候都發過火，或者係覺得呢個球員最近真係 underperform。雖然對士砵亭嘅時候咧，佢攞出翻幾好嘅表現，做埋 Man of the Match 啦。咁嚟到今場啦，天王山決戰，咁好簡單啦，冇比較冇痛苦啦，大家都係一個所謂 pivot，大家都係6號位嘅位置。咁但係蘇比文迪成場波，作為如果你話要一個中場節拍器，傳得個18腳波咧。好老實講，18腳波可能有時一場波呢個柱躉式前鋒可能下撚一場都唔止傳18球。咁冇比較冇痛苦啊，洛迪係3倍有多，傳咗61腳波。咁點解蘇偉文迪嘅存在感咁低或者傳咁少波咧？而當大家就係指望你呢個中場節拍器做到嘢嘅時候，咁佢去咗邊咧？其實阿仙奴頭先所講啦，唔係製造唔到機會㗎，都製造到啲3對2嘅攻勢㗎。咁但係問題就係蘇偉文迪有時咧就唔知去咗邊或者係都令到啲自己嘅隊友都幾猛嘅。咁我唔知呢個係佢自己嘅屬性問題定係一啲嘅誤會定係仲未完全係夾熟啦。咁但係如果係咁的話，其實下季都要諗諗呢個位咧，即係你東拿利甚至乎阿里亞治安達臣等等，其實蘇偉文迪唔一定要係必然正選嚟嘅。咁呢一個波。蘇比文迪上半場傳得9腳波嘅啫，
咁啊，當呢個波咧夏域斯俾翻後嘅時候咧，咁啊後面拉耶再做個波啦，咁啊點鬼死知咧啊！你係見到兩個圓圈啦，紅色圓圈，咁啊後呢個就懷斯蘇比文迪咧，反而係再壓上咗啊！咁但係蘇比文迪 suppose 咧應該係要拖翻後幫手去做個 build up 嘅，所以你見到咧。跟住呢度拉爺咧，其實就勁苦惱啊，因為佢冇乜人，冇乜 option，冇乜選擇啊。咁啊，你見到懷斯其實攤大手，就話：喂，屌你蘇比文迪做咩上撚咗佢？佢係指住，即係佢係望住蘇比文迪，然之後指翻去後場個方向，即係話俾你聽，蘇比文迪點解你要壓到咁上咧，大佬？我都未壓到咁上，你應該係打翻我後面少少去派牌墮後 deep line pick maker 啊嘛，老細係咪先？咁所以蘇比文迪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點解佢咁唔 involve 落一場比賽度啊？so far 咁啊，另外就除咗蘇比文迪啦，斯亦都係今場另一位受到批評嘅球員啦。雖然佢入咗一個波，但係佢錯失咗一個絕佳嘅單刀，而嗰個單刀價值係0.54個 xg。咁啊，另外臨完場前亦都接應托沙一個好靚嘅傳中，頭槌都係咁頂噶啦。咁但係偏偏就係頂高咗少少。咁啊，啲人就有啲就好激動，其實好兩極化嘅。咁啊，有啲人就拎住呢個 point。就話喂，夏域斯簡直係一個最 overrated 啦，或者係最受一啲球迷保護嘅人，就係佢已經係令到我哋咧錯失咗好多可以攞冠軍嘅機會啊，或者係一啲好重要嘅場口，成日都炒粉咁，同埋呢場波一來一回啦，嗰頭夏域斯單都唔入2分鐘之後，夏倫就入咗啦咁亦都有基魯斯喺度啊，點解又唔用咧？咁所以都有好多嘅唔同嘅批評嘅，咁甚至乎阿迪達賽後都有講，佢冇指名道姓啦。咁佢就話：當你有好多機會open chances 對住曼城你把握唔到咧咁你就轉個頭就會俾人懲罰嘅啦。OK，咁要攞3分就係要把握到呢啲機會啊。咁我自己覺得就我幾 buy 呢個外國一個戰術 page 嘅講法，就係夏域斯可能係世上最被誤解嘅前鋒。簡單啲嚟講，即係我哋當咗佢係要一個入球機器去看待佢嘅時候咧，咁佢係絕對係 deliver 唔到嘅。咁如果你用呢個角度睇咧，咁佢係的確係會好 underperform，或者佢絕對唔係嗰皮嘢嚟嘅。咁亦都就係引申到就係 OK 歐聯決賽入一個致勝入球，咁但係更加多嘅時候譬如唔知啲人就舉翻上年有啲 big moment 啊，又或者今年譬如頭先嗰場對曼城就係呢啲位。咁夏域斯又唔單止貴，咁仲30萬磅周薪，咁其實呢2-3季都 miss 咗唔少呢啲機會，係咪一個罪過咧？即係咪一個被吹大咗嘅球員咧？咁呢個講得啱。如果你係要 build 一個 game plan，你當佢係 killer 咁樣用咧，其實你係錯誤評估咗佢嘅 profile，因為佢從來唔係一個可靠嘅 finisher。但係唔代表佢唔識入波，其實佢都入到波啊！即係對士砵亭嗰場波都係佢控得好靚，射得好靚噶。只不過佢唔係好 consistent，你永遠交到呢個答案，交到呢個功課，或者係冇夏倫，或者冇今屆暫時神射手第2名派亞高呢啲咁穩陣嘅。咁但係佢俾嘅嘢係咩咧？就係今場你都見到啊 world class 嘅 link up 啦，一啲控個波落嚟，你見到佢同奧頓同艾斯咧，somehow 啲猜傳係做得幾好啊！咁另外 pressing from the front 啦，一啲前場嘅逼搶啦，入波其實調翻轉1比1個入波，如果你係擺基魯斯喺度，我都幾肯定基魯斯係唔會衝到追到呢啲波。咁但係夏域斯有時就係有呢下啦。咁同埋就係一啲空中嘅 duels 啦。咁但係其實佢調翻轉雙面印得嚟，佢有啲 soft，佢好中意 soft 啲。呢樣嘢都係我幾唔中意夏域斯嘅地方咧，就係佢其實有時可以，我覺得係 man up，即係大膽地自己推埋落去咯。即係佢永遠都係會傾向咧放遠自己個身跌咗博球證 foul，但係我覺得球證都已經睇穿咗佢啊。球證90次入面有8次都係唔 foul。咁我覺得呢樣嘢對夏域斯嚟講都幾唔着數嘅。咁所以佢要諗一諗啦。咁呢個就舉咗 example 就係，喂，你費明路當年利物浦個入球率都唔算好高啊。其實深刻而家夏域斯，當然夏域斯又未去到完全費明路咁世界級，個功能上都有少少唔同啦。但係呢個就係個例子啊，就係夏域斯佢未必係一個主菜，但係佢可以係一個好好嘅配菜。但係佢要有一啲沙拿文尼喺佢隔離，就會更加突顯到佢嘅價值。咁但係而家我哋隔離嗰個咧係托沙馬天，係唔 fit 嘅薩卡，或者係其實近排都冇乜料到嘅馬杜亞基。
咁啊變相就更加突顯到夏域斯一啲可能有機會賣門時候嘅弱點啦。咁所以個阿仙奴嘅 biggest issue 就係你當佢係一個解決你入20至30球嘅 answer，佢就唔係。如果唔係我哋都唔會買阿基魯斯啦。亦都點解就係之前試過卡加基魯斯一齊出，其實個效果幾好，或者拉到啲空間俾基魯斯咧。咁呢個就係卡嘅作用啊。卡就可以令到身邊嘅隊友 better，而自己亦都有機會有一個 good look 去入波。咁所以大家我覺得要搞清楚翻夏域斯個定位。當然你都可以，我覺得你有權覺得就喂，如果你咁樣定位夏域斯，咁佢就唔值呢個身價，就唔值30萬磅啦。咁我反而覺得咧呢個 point 係可以有得商榷，有得傾下。咁啊，另外就除咗夏域斯嘅單刀呢個波亦都好唔好彩啦。如果艾斯呢個嗱夏域即係艾斯呢啲咧，就真係類似我哋嘅桌機啦。就係我哋有冇人做咗桌機做嘅？有，就係艾斯啊呢啲神來之筆小範圍入面自己扭，跟住自己唔使點拉弓都起到腳。禁區外有個遠射嘅威脅，咁艾斯今日其實，所以我都話讚佢係交足功課。咁奈何即係中內柱，但係唔係彈入係彈翻出啦。咁到之後就埋下咗輸波嘅伏線啦。咁呢個輸波嘅伏線就係成敗在於細節入面啊。一個 massive games 就係一個 one individual decision 咧，足以致命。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呢個1-2高嘅 moment，到底是發生什麼事究竟馬天尼利呢個波同埋蘇比文迪一下嘅走神蘇比文迪首先就冇跟翻去右邊啦，喺左邊啦。咁然之後咧就馬天尼利對咗上去古艾度，就令到奧懷利咧係空晒，就有好大嘅空間去推進。呢個就係一個腦筋上嘅犯錯，及後就導致入波啦。同樣上半場有個 play 都係一個右翼加蘇比文迪，你見到馬杜亞基係一路睇住行住冇標上前古艾度，而蘇比文迪都好醒目地係識得 cover 翻去奧懷利 underlap 嗰條線。咁所以變相之後咧，我哋係接到曼城個波之餘咧，我哋係調翻轉咧打翻個進攻轉頭。咁呢個就係上半場同下半場個失波喺個防守上面嘅分別啦。咁真係一瞬之間，唔知點解突然之間發緊夢，就諗住對上去古艾，但係佢 suppose 唔應該對古艾噶嘛。你望下呢刻奧隊同埋加比爾喺當牙路馬抌咗上嚟，佢哋都即刻嗱，奧隊係即刻咁樣噶。咁加比爾亦都係屌緊嘅喺場邊，所以兩個都已經知。所以有時咧呢啲係講緊成個防守體系，一個球員做錯嘢，其他球員見到都知 ，oh holy shit！咁但都要讚一讚嘅，因為當牙路馬咧呢個波 fit 得幾靚啊。因為當牙路馬咧本身咧佢係諗住扮俾隔離古艾，即係最近諗住碌啦。你見到佢已經做咗碌個波出嚟嘅動作噶啦。咁所以馬天咧就一時分心，就諗住咁係碌我就試下逼啦。咁但係就唔記得咗自己個任務其實係奧懷利啦。咁當牙路馬見到你衝上前之際咧，佢就即刻轉態，就揾到奧懷利見到空咗咧，就即刻再抌翻上前。大家可以欣賞下當牙路馬喺嗰刻剎那之間，突然之間腦筋急轉彎嘅決定咧，都係到呢場波咧帶有一個好致命性嘅改變同埋影響。咁就 rest is history 啦，就係跟住由於蘇比文迪都係翻唔切嚟，咁變咗同奧懷利有一段好大段距離啦，咁俾奧懷利係咁推啦。咁摩斯基拉係可以對上去睇住奧懷利嘅，但係因為佢隔離有個道古，當然道古可以 lift 俾沙列巴去睇啦，但係沙列巴同道古當時係有一定嘅距離，咁所以摩斯基拉應該驚咧，如果佢 jump out 咗去守奧懷利嘅時候，奧懷利一個直線或者斜線俾道古，道古就空晒，咁所以就寧願係褪翻後保守啲。咁如果保守啲咧，俾奧懷利一推俾道古，咁道古再俾翻奧懷利咧，咁呢度蘇比文迪埋嚟諗住同摩斯基拉2對1夾住有道古，但係中間就攞一條私家路，咁蘇比文迪撲咗出嚟，咁奧懷利咪繼續係無人看管咯。咁跟住之後加比爾同呢邊嘅夏倫就有個爭持不下，結果夏倫就先發制人啦，快過加比爾一步篤咗個波入網。conclusion 就係曼城贏咗，因為佢哋喺個 technical execution 就係呢啲啦，同埋對於 game plan 個執行性亦都係高嘅。即係我哋係踢得好咗，但係唔代表曼城踢得差咗嘛。即係喺聯賽杯決賽，阿仙奴只係交出咗50分，而曼城係交出咗100分。咁嚟到今場波，曼城就算唔係100分都係90分，而我哋就由50分變咗做80分。咁但係
都仲係都係唔夠咯嚇。咁啊當然賽後其中一個焦點就係講緊夏倫同埋加比爾嘅衝突啦。咁你都見到我今日用 backdrop 啦，咁啊好多人就哇係咁插呢個加比爾啊，啲公海你見到公海群情好洶湧啊。咁啊加比爾有賤種狗又唔知點啊，咁啊大家睇到好心涼啊。夏倫就用入球搞掂佢，跟住之後仲串，咁我覺得就冇乜嘢嘅，食得鹹魚抵得渴啦。咁加比爾不嬲都搶口啊，即係加比爾不嬲都係我覺得一定係自己隊覺得好熱血，但係唔係自己隊嘅球迷就一定會好憎嗰啲人嚟嘅。咁但係你話加比爾係咪一個好會係有好多所謂以往一啲我哋唔中意就係真係惡意鏟傷對方球員嗰種咧，就好似堅尼話專登收啊下撚老豆皮嗰種嘅鏟截，其實佢又唔係，即係佢係只不過係比較多無手無腳嘅小動作啦，同埋好中意一啲嘅身體對抗啦。咁啊，今日加比爾都好多嘅爭議啊。首先就一開波就有個波就係卓基個波中柱鏟中佢，咁但係咪手球咧？咁但係呢個波好難俾手球啊嘛，大佬咁樣都貼晒落去啦，都中手球啊，真係冤枉啦。咁而呢個波啲人話成日都有好多 shot 就話哦加比爾係咁扯下下撚扯到去衫都甩鳩埋，但係成場波根本係兩個人都不斷係你推我撞嘅。就算你話2-1個入波，其實加比爾同夏倫都係互相扯到大家好行啊，咁但係最後就夏倫呢下就贏咗啦。咁嗱，但係跟住呢下 headbutt 咧，咁我都比賽尾段咧，呢下我覺得加比爾係過火噶。呢個 headbutt，老實講，夏倫一跌，好似佢賽後話齋，你玩完噶啦。咁啊，同埋呢個波，加比爾都有明顯個頭向前嘅動作，所以你見到嗰一下哈力達其實都嚇一嚇，再加上托沙你見即刻扯開夏倫，你就知其實情況係不妙嘅。咁啊，正如夏倫賽後所講啦，喂，如果我一瞓低就係紅牌㗎啦，不過佢唔會做呢啲嘢，因為佢老豆教佢要做呢個正人君子啦。OK，咁但係佢唔會咁做嘅，因為加比爾嘅力量唔足以令佢倒下。OK，咁啊，其實兩個不嬲都有牙齒印㗎啦，即係上屆。夏撚入完波咪啊抌個波去加比爾，咁嗰陣調翻轉就阿仙奴就話夏撚冇品啦，係咪先？咁其實我覺得冇啊，呢啲球場是球場了。正如夏撚賽後所講，即係佢講完一大輪之後，佢就話：哇，其實咧after all，其實佢覺得加比爾都係一個 amazing player，即係好 enjoy 呢個 battle，因為即係佢覺得加比爾係一個好球員。咁啊，大家都係爭勝心切，係為求達到目的不擇手段。OK，咁但係夏撚本身係個鬥士，所以佢明加比爾嘅心態，咁我覺得呢啲 kind of 係少少識英雄重英雄啦，咁亦都叫做大家各有贏嘅時刻啦。即係之前試過加比爾同沙列巴係零封下輪，因為加比爾咪攞晒威咯。咁啊到今次咪到下輪攞晒威咯，係咪先？你加比爾又不理智地 headbutt 人，係咪先？走咗張紅牌，仲要入埋你波，咁。而對於球迷嘅批評，我自己就咁睇啦。即係近年其實我聽到好多球迷就哇，有啲球員越嚟越機械化好似好公式化踢波冇嚟 passion，冇嚟激情冇都冇乜 character。咁到有啲 character 有啲火藥味嘅時候啦，咁你又話哇啲球員好矛啊，成日你試想下，以往如果雙紅會阿仙奴對曼聯啊，你諗下堅尼同韋拉喺更衣室都已經互屌緊，跟住基昂同雲尼斯達萊呢啲咁樣嘅恩怨呢啲場上嘅硬困。如果放到落而家呢個 social media，一定咧就會放大每一個動作，跟住就喺度話哇有呢個矛嗰個矛又成，但係somehow呢個就係足球嘅引人入勝嘅地方，或者係我會覺得就你又好難又要馬兒好，又要馬兒不吃草嘅，你又要唔想悶係咪先？又要想啲球員係有啲火有啲 character，又想食花生。咁有呢啲嘢嘅時候，你又屌撚晒鬼，咁究竟點樣先至可以滿足到或者服侍到所有人呢？咁或者可能啲由頭到尾都係我太天真啦，從來都係兩班唔同嘅人要求緊兩樣唔同嘅嘢。咁我相信加比爾都係會繼續識別翻自己嘅風格，唔會理外界呢啲批評。咁所以呢場波你話係咪好怪亞迪達呢？我覺得其實佢都有針對性嘅部署啦，調整其實亦都收到效果啦。唯一你要我批評佢斟酌佢嘅地方就係佢換人啊！屌你換咗艾斯係做乜鳩啊？即係艾斯就係嗰種絕境之中突然之間個神來之筆，俾到個希望，俾到個變數你嘅球員，你拎埋走，仲要換個近期都冇腳好波嘅托沙。係托沙雖然最後一腳爭啲搞掂個助攻，如果搞掂咧就真係shut my mouth啦。咁但係
overall 嚟講，我覺得你可能可以係換奧隊，因為奧隊去到下半場尾段都開始唔係好見影啊，feel 到啱啱傷愈個體能應該未夠，反而艾斯真係可能仲有嚇，即係仲有啲負 fit，令到曼城係殺佢一個措手不及噶嘛，係咪先？咁呢個有啲可惜啦。咁另外你話結果論嚟講，換馬天出到嚟頂馬杜亞基，其實都冇乜用啦。守唔到不特止啊，犯咗個腦筋上嘅錯誤，搞到我哋輸波咧。進攻方面又冇料到，搞到奧懷利其實都可以幾肆無忌憚地壓上嚟攻啊。咁另外就蘇比文迪我都覺得換得遲嘅，即係臨尾先至得翻個10分8分鐘。其實阿基老師喺場邊 ready 咗好耐，唔知點解幾個死球跟住都唔換。你話摩斯基拉換走換 Ben White 我都明嘅，摩斯基拉拎住張黃牌在身嚇，咁同埋你話換馬天，其實我明個原意就係因為摩斯基拉攞張黃牌，咁啊馬天尼你個協防就已經好過馬杜亞基，想佢咧幫手係有黃牌在身嘅摩斯基拉，等佢冇咁吃力。咁但係只能夠講喺個結果論嚟講就唔係太成功。咁經過呢一場波之後，或者經過呢3-4個月啦，即係阿仙奴球迷應該死唔少細胞啊！由幾個月前可以有41% 攞到一個冠軍嘅機會率，去到而家得翻2%。咁啊，包括英超讓出咗主動權俾人啦。咁啊，錄影之前曼城仲未踢對般尼嘅補賽啦。咁曼城只要贏波就得失球，贏一球就會追和阿仙奴得失球噶啦。咁再加上對賽有優勢咧，所以曼城一贏波就上榜首噶。咁啊，只不過睇下我哋可唔可以喺週末主場對住紐卡素，而曼城要打足總杯4強嘅情況之下咧，咁啊再反壓翻對手上榜首。咁但係我哋就會打多一場嘅都係。咁啊簡單啲，而家曼城仲有6場波，我哋仲有5場波。咁啊勝在就我哋都5場波咧都係對啲下半版嘅球隊，同埋全部都係留翻倫敦踢，因為作客嗰2場咧都係作客倫敦球隊，分別就係對西咸啦同埋水晶宮。咁啊我哋就要好簡單嘅啫，就係求神拜佛西咸咧，到時應該已經係上咗岸，因為如果唔上岸咧，根據近年嘅經驗，西咸都係經常搞鳩我哋嘅球隊之一。OK，再加上西咸近期係 fit 嘅，咁啊希望韋斯咸嚟緊呢2場就贏多啲，咁啊嗰個護級壓力唔太大嘅時候，就有啲失分嘅空間啦。咁啊，相對上曼城就作客愛華頓比較難踢啦，咁同埋作客般尼茅夫啦，都係一場硬仗啊，因為般尼茅夫下半季係好 fit 嘅。咁同埋般尼茅夫其實現階段都仲有機會爭奪一個歐洲賽資格啊！其實主場對賓福特都唔易踢㗎，因為賓福特都呢幾季都枕住令曼城失分嘅。咁另外維拉就睇下到時會唔會已經係個心飛咗去呢個歐霸杯嘅決賽，如果佢哋入到的話。咁所以 overall 嚟講，曼城嚟緊嘅賽程難度係會高啲嘅。咁啊，that's why 就即係除咗阿仙奴嘅球迷仲抱有可能一絲嘅希望之外啦，咁啊，even 你阿朗尼都作為曼聯嘅名宿，佢有分析啦，佢就會覺得曼城有機會就係對愛華頓失分，因為作客愛華頓都係難踢嘅。咁啊，啱啱利物浦都係要靠雲迪克絕殺啦。咁所以就牌面上而家就曼城變咗大熱㗎啦。咁但係我哋就只能夠乘住呢場波積落嚟嘅。你話呢場波有冇 momentum 咧？輸波仲有咩 momentum 啊？咁但係輸波，喂，如果你場場係咁啊，好老實講，之前你對般茅對狼隊，你個 sense of urgency 或者你係叫做揸緊翻自己嘅心態唔好話攞今場嘅100%啦，攞今場嘅70-80%啊，其實都已經可以避免自己唔使咁尷尬。因為場場對般茅攞1分，你都仲有主動權，你即係3分全失先至會讓翻個主動權出嚟。所以你預期喺度話今場輸波好唔抵，我覺得之前嗰啲無啦啦對住中下游失分，我覺得仲唔抵。尤其是對狼隊嗰場臨尾俾人搞掂，唉，真係唔識點講。咁啊，希望 ride on 呢場波嘅 positive 啦，嚟緊嗰5場就真係做好自己，贏仲要係入多啲波啊！正如懷斯所講，it's not done，it's not done，真係 not done 嘅 OK。所以雖然可以灰機你問我咧，反而上個星期對般茅輸完波我仲灰，因為呢場反而我見到球隊起碼踢翻個態度，即係輸你都輸得精精神神，或者輸得令我覺得你係有比盡。所以呢場波相比起聯賽杯決賽嘅輸波係窩囊廢啊！即係聯賽杯決賽我用窩囊廢嚟用阿仙奴，今場波至少輸完之後有體面地可以離開咁究竟可唔可以有體面地逼翻個冠軍出嚟咧？咁啊睇對波嘅做法啦。咁啊仲有歐聯嘅戰線啦，咁啊2條戰線，咁啊你都撐咗咁耐啦，你都好習慣阿仙奴季尾崩盤嘅劇情啦，係咪先？
咁啊，都係嗰句啦，做得球迷冇得揀，除非你揀轉會啦。如果唔係三個字，繼續撐。咁啊，小弟都會繼續陪大家睇埋之後嘅賽事啊。都希望即係隨住即係最緊要即係添巴薩卡嚇，大家係咁鬧薩卡之前有一出嘅時候冇表現，但係當冇咗薩卡，你會發覺其實喂馬杜亞基都唔係好搞掂啊！呢幾場波又試過自己扭完波之後帶咗出界，跟住啲扭波佢又引唔到，好似薩卡咁樣人哋兩個埋嚟夾，同埋最慘就係馬杜亞基啲 end product 咧，其實呢排都跌翻落嚟㗎啦，即係季中用 J 因佢有啲入波啊或者有個角球直入啊，但係其實近呢10場8場馬杜亞基都好一般嘅咋，即係我覺得薩卡係會好過佢咯，咁所以睇下薩卡幾時可以出翻嚟啊？呢個右路孖寶啊，好重要。睇下下場對紐卡素有冇機會見翻其中一個。咁啊，好啦，咁啊，今日嘅分析咁啊，都嚟到呢度告一段落啦。咁啊，北京不過又錄咗都成大半個鐘有多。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啦。咁啊，如果你聽晒的話，都好感謝你啦。可以失望，但不要絕望。咁我哋下次嘅聲音直播時間咧就再見啦。咁啊，臨走前咧都係嗰句啦，記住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睇完呢條影片中意嘅，記住俾個 like，亦都可以分享下你對呢場波嘅睇法啦。啊，或者分享一啲嘅爭議點啦，就係啊對 Kai 你係點樣睇咧？啊，攻抵唔抵得過過咧？定係覺得佢 miss 啊真係罪無可恕咧？咁而即係阿迪達今場波嘅部署，你又點樣睇咧？換人你又點睇咧？歡迎你 comment 啊！咁亦都好盡量有時間就回覆啦。好，咁我下次節目時間再見，拜拜。